但係都唔可能咁樣去做啊嘛。點會冇可能咧？我想問下你哋有冇可能咧？咁如果你話啊，我有個靚女白富美嚟嘅，我唔會溝嘅，我點唔會溝啊？如果佢制嘅話，你制唔制啊？後生仔作為一個後生仔，我想問下有冇男人喺度先？有男人喺度嘅，嗱，咁你嘅嗱自己個女婿啦，我想問下啦，自己唔係自己個女朋友咧就嫁咗一個咁好嘅。咁突然之間遇到個白富美嘅，你會唔會去追先？有冇男仔喺度啊？嗱，你等等啊！嗱，我唔知道有冇男仔喺度，真係冇男仔。我睇下呢個男仔定係女仔嚟嘅？連個男仔上嚟一隨機啊，好唔好？喂，你男仔女仔嚟㗎？喂，女仔嚟喎，死啦！做咩啊，姐姐？喂，係做咩啊？我聽到你講嘢㗎。我呢度冇網絡啊。你有啊，我聽到啦。你聽到啊？係啊，有冇男仔啊？我想問下嘅啫。你點樣啊？你係有評論下定係想分享你自己嘅故事咧？評論下。哦，你評論下，但係你女仔嚟嘅喎，你有咩見解咧？我覺得同你個靚女講聲咧，如果本身個前男友，人哋都係光明正大同佢個繼女結咗婚，呢個係佢嘅選擇。其實佢即係好多嘢都係自我覺得佢係在乎佢，即係你已經選擇咗個伯父咧，其實已經佢同佢前男友嗰啲已經過去咗噶啦，已經即係哪怕就算你個伯父啊，你叫佢老公伯父啊，咁佢大佢21年啊嘛。好，你今年幾大啊？40。哦，咁都好啲。你係伯父嚟嘅，嗰個係。咁呢啲都唔可能過咗去，邊可能過咗去？如果你諗下係你哋咁樣，我私心諗下，你個前男友啊，你個初戀情人啊，嗌你都嫁咗俾你個繼女，同你繼女結咗婚啊，諗諗都可怕，好唔好？嗱，呢個男人嚟嘅，我想問下你，嗱，呢個叫雨後彩虹嘅，我諮詢下你啊。你作為一個男嘅，你發現你個女朋友咧嫁咗俾一個咁有錢嘅伯父。咁你發咁然之後咧，你突然之間咧，嗱，如果係佢個女，你會唔會追啊？我想問你，個女又有錢，乜柒都有。唔好講佢個女有冇錢先，人哋嗰個男人係正常渠道拍拖結婚係好正常嘅，因為你同嗰個女嗰個姐姐啊係前期嘅戀愛，你都已經嫁咗人啦，你有乜權利阻止人哋拍拖結婚啦？你冇可能嘅事嘅。太嘅自私啊！嗰個女人啊，咩叫做自私啊？我前男友喎，我第一個男人喎，叫我阿媽喎，跟住佢個繼女叫我阿媽喎，喂，咩回事啊？我同你講啦，你調轉我，邊個可以接受嘅？喂，我想問你嘅靚女，調轉係角度嚟諗諗，人哋你嘅前男友未結婚，人哋叫你同你而家嘅老公離婚得唔得？人哋攞個女，我唔叫你做阿媽。你同你老公離婚得唔得？我同你講啊，調轉角度嚟得唔得？佢嗌我都嗌咗佢離婚噶啦，後邊即係我話我係啊，調轉啊，而家人哋個娘家叫你離婚啊，同你老公離婚。我而家攞咗佢個女，我唔想叫你做阿媽，唔想叫你做外母。你同你老公離婚，你制唔制？你唔能夠咁嘅思想噶嘛？愛情每一個人都可以中意自己心目中嗰個愛情去追逐嘅。你結咗婚，人哋未結婚；你結婚早，人哋結婚遲，點能夠阻止人哋結婚呢？點能夠阻止人哋中意邊個呢？唔能夠咁講噶。呢啲咩係原因啊？你如果你係男人，你諗下啦，你個女啊，如果係你個女嘅前男友啊。同佢做咗嗌前男友啊，嗌你個女做阿媽嘅時候，我諗你都接受唔到係嘛？咁你中唔中意你嘅前男友啊？我梗係中意佢啦。中意點解你唔嫁過佢啊？咁你點解你唔嫁過佢啊？但係有啲嘢唔係愛就得噶啦，有情唔係飲水飽噶。咁我問你，你點解你唔嫁過佢？你中意佢啊？點解離開佢？佢都唔生性咯，我點可能嫁俾佢啫？咁你唔嫁俾人哋，你點能夠阻止人哋嘅幸福咯？真係聽我個話個時候咧，我早就已經同佢拉埋天窗啦。我問你，如果假如你嫁咗一個伯父就得，人哋係咪一世？